Grace 繼續彈。最中意就係我哋呢個專業嘅 classical pianist 彈琴嘅，俾掌聲 Grace。佢好怕醜，所以我哋訓練緊佢唔好咁怕醜，紅晒啦。我記得呢首歌咧，好多年啦，有冇？好多年啦。我哋個個細個嗰陣時，如果有返主日學都有唱啦。有一年好無知咁樣，10幾年前我哋去尼泊爾短宣，嗰陣時我同 Kevin 咧，即係膽粗粗咁樣唱呢首歌俾啲尼泊爾人聽。哇！佢哋唱得真係好犀利，好記得呢首歌。每逢呢一首歌或者一啲舊嘅詩歌喺呢棟大廈唱咧，當冇琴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有力量嘅。大家想唔想聽多啲以前舊嘅詩歌啊？睇下，俾掌聲，因為 Pastor Gabe 會揀㗎啦。今日呢首歌係 Pastor Gabe 揀嘅。好，母親節快樂！可唔可以母親同我揮一揮手？母親節快樂！一陣我哋有啲嘢特別嘅為你而設。母親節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。我哋首先咧，母親節係要 celebrate， 係要慶祝母親嘅，因為係一個特別嘅日子。咁有阿媽生嘅人可唔可以舉手啊？係媽媽生出嚟嘅，唔該你舉一舉手。哇 ！If you have moms, you better raise your hand。係啦，母親節亦都係俾孩子嘅一日。開始之前，我好想講母親節，好多人以為淨係俾母親，其實咧，母親節係一個好開心嘅一日嚟嘅，我明嘅。但係每逢咧母親節、父親節咧，好坦白講，我係唔開心嘅，因為母親節有好多人真係好唔開心。首先，呢個世界咧有60% 嘅女士唔係母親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多女人唔係母親，咁淨係講母親，有時真係我知我哋有女人節係咪？有婦女節。母親節咧，有時未必係開心。嗱，我講咗啲唔開心嘅先。對於一啲而家係母親，但係失去咗小朋友嗰啲人，唔開心。對於一啲一路好想有小朋友，兩夫婦好努力有小朋友，但係個身體冇聽你嘅願望，係好唔開心。對於一啲單身嘅女士，佢一路幻想，哇！我應該30歲有啦，40歲幾多歲？佢自己諗，真係未必係一個好開心嘅一日嚟㗎。母親節係好多人都好開心、好好笑，但係對於一啲個仔而家坐緊監嗰啲媽媽，係一啲都唔開心。或者有啲人咧係失去咗母親嘅，可能今年失去，可能呢10年失去，淨係記得以前嘅事。在座可能有一啲人咧個童年係好唔開心啊，可能個母親唔識做母親，令到你童年係好辛苦。可能有啲人咧已經同母親斷絕咗關係，嗰啲真係唔開心。所以咧，今日母親節首先係一個好開心嘅事。我有3個女，母親節對我嚟講係好開心嘅事。終於有人準備花啊，請我食飯啊，好多 message 母親節快樂。但係母親節其實代表住2樣嘢，就係世界好開心嘅事，同時間母親節其實都代表咗好多人好唔開心嘅一日。我今日講個信息之前，想大家明白，有時點解硬係母親節、父親節有啲人喺度好愁眉苦臉嘅？其實呢個節日真係好特別，一半人好開心，一半人真係唔開心。咁多人唔開心，點解我哋要講母親節咧？因為天父創造媽媽呢個原理係有原因嘅。我哋沒有母親，我哋全部都唔喺度嘅。首先我哋真係個個人都有一個人曾經 say yes， 然後屙咗你出嚟。唔好意思，我講得咁白，係咪？生咗你出嚟。
所以我哋要戥母親呢個原理係開心。如果冇母親呢件事咧，我哋全世界都唔使喺度噶啦，我哋唔知喺邊噶啦。曾經有個人馱住你10月懷胎，我哋係為呢樣嘢感恩。我哋點解仲要學母親呢件事？母親節呢件事咧，係因為天父佢話佢製造、佢創造全人類，就係等我哋有佢嘅模樣啊嘛。即係母親同父親其實都係我哋嘅神嘅一部分。母親節，首先講聲母親節快樂先，大家講母親節快樂，同我哋呢度啲母親講先，母親節快樂。但係今日真係一個好開心嘅一日，因為我哋可以慶祝母親，我哋可以慶祝我哋屋企人嘅母親。頭先都聽到好多人啱飲完茶啊，琴晚有個要整嘢食啊，有好多好多 celebration。今日好簡短。我哋咧係會學母親嘅愛。如果講到母親嘅心啊，係咪有個係啦？今日我哋要明白母親嘅心，因為神創造母親、創造父親都想我哋學嘢。咁我哋今日就學母親嘅心。大家準備好未？我個開場白比較慘咗少少，大家唔好介意，係因為先苦後甜。同埋咧，有時候我覺得 message 成日都好開心咧，好多人就會喺後邊咧之後就 message 我，其實你冇講呢啲咯，其實我有呢啲感受咯。咁我覺得係要 address 嘅，係要講嘅。等於我哋要明白母親嘅心嘅話咧 ，thank you Grace， 唔好意思啊，唔嘅太好聽啦，我哋俾掌聲 Grace，thank you。Actually， 我哋應該禱告。喺我開始之前，請大家為我禱告，低頭啦。主耶穌，我感謝你俾呢個機會咧，我喺呢一度去分享。求主耶穌你將啲話語透過我同每一個人說話。求主你將啲說話唔係來自我嘅，唔係來自我嘅心思念，係來自耶穌你親自，你係想同呢一度嘅生命去說話。我相信咧有一啲句子，有一啲 example。係有好多人喺度呼喊，等咗好耐，就係想聽你講呢句。所以主，我哋感謝你，求主你打開孩子嘅心，打開我把口。In Jesus name, Amen, Amen。咁咧要知道母親嘅心咧，我覺得我哋係必須要明白耶穌嘅母親，因為我哋信耶穌咁耐，我哋都成日聽到瑪利亞嘅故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會睇一睇瑪利亞嘅生命。以至我哋可以好快咁樣明白到天父賜母親嘅心係點樣嘅。我哋去一去路加福音1章28節，好嘛？路加福音，天使進去對他說，呢個就係加百列天使啦嚇，最大佬嘅天使。蒙大恩的女子，你好，主和你同在，維多唔係瑪利亞。瑪利亞因這話就很驚慌，就反覆思考這樣問候什麼意思。天使對他說：瑪利亞，不要怕，你在上帝面前已經蒙恩了。你有懷孕生子，你要懷孕生子，要給他起名叫耶穌。他將要為大，稱為至高者的兒子。主上帝要把他祖先大衛的王位給他。首先講聲唔好意思，我啲中文咧係4年級程度，頭先讀到咁樣已經好勁啦。OK， 下次都係要揾翻 Susan 姊妹幫我讀嘅先。OK，so 第一樣嘢要明白母親嘅心。我哋今日咧就係講耶穌個阿媽。OK， 我覺得咁多個阿媽裏邊喺聖經咧，我最 look up to 最要望嘅就係耶穌個阿媽，因為咧從亙古到最後，冇人特別過瑪利亞噶啦。咁大家都知道瑪利亞嘅故事啦。當時佢係一個童女，係佢都幾年輕嘅。同時間佢係未試過俾任何男子漢掂過嘅。咁當時突然間有個超級大天使走出嚟話：喂，你準備有 BB？ 呢個 BB 係天父降入嚟，你被揀選啊，你會有 BB。然之後咧，佢就話呢個將會係一個王。即係大衛，即係上帝嘅兒子會喺你個肚度出生。
咁我哋第一樣嘢今日咧要學習到母親嘅心，第一樣嘢透過瑪利亞就係媽媽嘅順服。媽媽嘅順服，當時咧瑪利亞答一句，因為路加福音1章37節，瑪利亞就講一句：我是主的使女，願意照你的話實現在我身上。於是天使就離她去。我以前尤其是啱初信嗰陣時咧，我真係好唔明呢一度噶，即係你身為一個童女，即係你有家室嘅，你有家底嘅屋企啦，你係一個女仔啦，咁無端端你係會無端有個天使出嚟，已經好大件事噶啦，即係咩咧？即係其他人都未有天使，首先可能佢同神個關係超 close 啦，好 close，我梗係有天使喺度，應該唔係一回事嚟，我應該成日都見到天使嘅。但係今次唔係喎，天使話你要我有 BB 喎。仲係要有 BB， 係要有神喎，有上帝嘅兒子喺我個肚度喎。我當時其實我成日睇呢個我都好唔明白嘅，即係令我棘住咗嘅。佢之後話：好，我係主嘅使女，願你照你嘅話去做，咁就有咗㗎啦。你唔覺得呢件事好 crazy 嘅咩？大家有冇人覺得 crazy 啊？好 crazy 喎！首先唔好話，即係首先佢要自己信啦，佢要信。有個 BB， 咁我都聽聞我表姐啱啱有 BB 係咪？6個月前佢有 BB 啊嘛，有施洗約翰啊嘛，有 BB。咁 OK， 我而家天父將會有個天使喺我面前，然後話俾我聽有 BB。咁見到天使都應該會 OK， 我都信嘅。但係你有冇諗過隔離嗰啲人啲閒言閒語咧？佢未結婚嘅喎，係咪啊？我點樣同我嚟緊嗰個未婚夫交代咧？真係交代唔到嘅喎。但係佢當時咧好快脆，聖經冇講到佢幾時答，我相信都唔係好耐，應該係佢同神嗰個 get 到啊！有啲人咪話你 get 到就 get 到，你 get 唔到就 get 唔到，佢嗰個真係 get 到，而佢話 OK，let's go，let's go baby， 就係咁樣。終極媽媽係有個順服喺度嘅，有個順服就係好，天父，你話點就點。咁瑪利亞就去。今日點解要學母親嘅心呢？我哋講一講，因為呢，母親唔係淨係 physical 嘅母親。其實你而家呢個狀況，可能你已經係有啲人係寵物嘅母親啦。今日我講母親節快樂呢，因為佢哋有寵物，咁嗰個係佢哋嘅寵物嘅兒童，所以我哋要講母親節快樂。其實咧，有啲人好多係喺呢度係一個屬靈嘅母親嘅，好多係好多個小朋友嘅母親，所以你要明白母親嘅心。有好多人呢，其實你係你公司嘅母親，即係你喺工作上你有好多嘢要打點，你都係一個母親，係嘛？有時你係可能做緊你嘅，我知在座呢度有好幾位係照顧緊佢自己嘅兄妹嘅仔女啊！你無端端做咗你嘅兄妹或者你個 siblings 嗰啲，你啲侄仔侄女個母親都唔定啊！所以我覺得每個人都要明白好多母親嘅心係點樣。所以唔係淨係講緊啲媽媽要知道，啲女士要知道，其實咧男士們都要明白母親嘅心嘅。因為到父親節咧，女士們又要明白父親嘅愛噶嘛，係咪 ？OK， 翻去正題。咁瑪利亞就話 Let's go， 好啊！我要呢個小朋友，大家有冇諗過佢當時嗰個點解可以順服嘅？係點樣去衝破呢個順服呢？作為一個母親，我真係要做到一個母親，我先明白乜嘢係真係順服。我呢喺美國翻嚟㗎嘛，我以前大家都知道，我以前係20歲讀大學嘅時候開咗間酒吧。即係我好曳，我爸爸我12、13歲就落 club 攞咗人哋18歲嘅卡嗰啲身份證去玩㗎啦。咁我從來都冇乜諗過要做母親嘅，我仲冇諗過要一個普通人會諗就係結婚生小朋友，我冇嘅。咁當我知道我要有小朋友嘅時候呢，其實第一胎我係都幾開心嘅。我希望啲細路仔唔係聽緊，佢哋喺後邊玩緊。第一胎幾開心，好興奮。但係當我去到真係辛苦嘅時候呢，辛苦真係好辛苦，係講緊有冇媽媽喺度明嗰啲辛苦啊？舉一舉手同我 give me a high five。生 BB 嗰種辛苦
係人世間冇得可以解釋嘅辛苦。嗰種辛苦係已經入咗嚟啦，我已經太遲啦，我冇得無端端話停㗎嘛，冇啊！你冇得翻轉頭啊，已經發生咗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個女人就要順服咯喎，順服嘅意思即係我首先個身體已經一個月變啦，第一個月、第二個月、第三個月、第四個月到第8個月，大部分女士都係有粗口喺裏邊，但係唔講嘅，因為我哋順服，我哋好順服，我哋係乖豬，所以真係要對你媽咪好啲。今日要唔好淨係今日攞佢出嚟喺 Facebook 影相啦，唔該，唔好淨係今日，唔該你多啲影你媽媽出嚟。喂，好辛苦。跟住去到醫院嗰種順服，我真係人世間未試過，係辛苦到我同個姑娘講：你掟我落街，我真係唔得啊！好痛好痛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求下你。當時我仲要做一個好順服嘅決定喎，大家，我去政府醫院生嘅喎。好多人呢度都政府醫院，你哋冇乜問題。但係我當時係去威爾斯嗰個醫院生，即係沙田。當時仲係10年前到啦，11、12年前啦。嗰陣時咧係好多嗰啲咩雙飛又乜飛嘅，即係總之排隊啦。當你就嚟生得嘅時候咧，你知唔知我要等多幾個人生完我先可以生得？即係媽媽就知道生得嘅時候你唔可以話等一陣先，你排隊係佢出嚟就出嚟，你即係佢真係出嚟啦。而家係好辛苦。當時我嗰種順服，我就明白到瑪利亞嗰種順服。好，瑪利亞嗰種順服係佢同神有一種好 close 嘅關係。佢知道神講乜就乜。我嗰種係低級好多嘅順服，就係我冇得揀嘅順服。我喺個醫院冇得揀嘅時候，我就唔諗啲壞嘢啦，我就停止再叫我嘅醫院個護士叫佢抌我落去啦。我真係講咗好多次，跟住個護士就係啦，個個都係咁講啦，等一陣啦 OK 啦，冇事啦嚇。因為有成10幾20個媽媽都喺度喊緊嘅嗰種順服。你今日係一個點樣嘅？你今日係一個點樣嘅母親呢？頭先我講過，我哋真係呢度有一啲 physical 母親，實質上真係屙咗好多個小朋友出嚟嗰啲。感謝主，你好犀利，你嘅順服，我哋俾掌聲佢哋。Yes， 全部都係嘅。但係今日呢，首先第一點就係有順服。你要記住，你媽媽真係順服，就好似瑪利亞當日一聽到個天使講你將會有啦。佢話好，我心尊主為大，我交俾你。佢真係好乖好乖咁樣，真係之後你大家見到啦，喺馬槽嗰度一啲咁惡劣嘅底下生個 BB 出嚟，唔介意人哋嘅閒言閒語，乜都冇講，都唔介意佢個將來嘅丈夫可能會質疑佢，佢乜都冇，佢就係話 OK，我順服，我聽。母親節要記住啲母親，就係母親生 BB 嗰刻都係有呢個順服。但係對於其餘嗰60% 或者啲男士係點樣順服咧？即係咩咧？其實你今日可能咧係你男朋友個阿媽㗎，原諒我咁講。你今日可能係你女朋友個阿媽㗎，或者有啲人咧嗱，原諒我咁講，你今日即係啲男仔啊，啲男仔都可能係做緊母親嘅角色㗎。因為我哋啲女仔好多好 messy 㗎嘛。我見到有啲男朋友望住我女朋友，啲女仔好 messy 嘅，個男仔唔該你洗下衫啦，喂呀你要早啲瞓咯喎，喂唔好咁，你可能今日係做緊母親嘅角色，你自己唔知 ，OK？ 你今日可能係你嘅工作，你好多 project 嘅母親，你唔搞冇人搞㗎啦。我今日一陣完咗之後，大家你知唔知道我哋要 pack down 㗎？我同 Phoebe 今日就係 pack down 嘅母親，而有好多父親一齊喺度做。其實母親節唔係就係講母親，你其實係母親緊好多嘢。我今日就想問你，天父有冇派個天使同你講一啲嘢，而你需要順服？可能係你而家個工作，天父叫你要繼續留喺呢間公司。其實你係做緊母親嘅，你做緊呢間公司呢班好乞人憎嘅同事嘅母親，又要管佢哋，又要做呢啲嘢，順服。可能你係做緊你啲同學仔咧，做緊 project 咧，又要做佢哋母親。我個女係成日做母親嘅 ，Grace，Hi，
我個女係成日做好多學校嘅 project 嘅母親嘅。Hello， 可能你係唔同嘅情況下，我唔知今日神係同你講緊啲乜嘢，但係今日喺母親節想提醒你，有冇啲嘢你需要順服，要聽話？今日有冇天使同你說話，係要俾啲嘢你？可能有人喺呢度其實係要出本書，可能有人其實呢度係已經有埋啲人教你點樣做一啲生意，有啲嘢你要做，係唔係淨係揾錢嘅生意，係好有意義嘅生意，但係你卻步，因為你唔夠膽做呢個母親。可能你真係要生 BB， 但係你一路避緊，我唔要，我唔要，我唔要。I don't know， 我一感動我就講出嚟。唔知道，但係今日第一樣嘢你要明白，母親節第一樣嘢要明嘅就係順服。如果有天使同你說話嘅，我希望你都好似瑪利亞咁樣，我心尊主為大，你中意點就點。Let's go baby， let's go。大家 get 唔 get 到啊？get 到係俾個阿門我啦 ，Amen。第二樣嘢，我哋要喺瑪利亞身上學到呢，就係母親嘅放手。母親嘅放手。嗱，頭先我哋就 own it 啦，我哋做母親，我哋要順服。好，我做呢個母親，我做呢間公司嘅母親，我做呢個人嘅母親，我做我 boyfriend 嘅母親。千祈唔好嚇，我真係唔建議。我知好多人做緊男朋友嘅母親，唉，好煩。嗱，而家第二頁呢，就係講到母親嘅放手。你諗下瑪利亞，佢生咗耶穌出嚟，第一次耶穌咪喺嗰個唔知佢咪唔見咗，跟住佢話：哇，你去咗邊啊？佢問我咪喺度祈緊禱啊，等等咯，嗰啲都唔緊要啊，少少曳啫。之後耶穌成了大人，係咪？佢就開始出名咯。佢個仔成為咗明星咯。5餅2魚喎，嚇救幾多人啊？好，全世界啲麻風病，全部人都追住個仔，我要醫治啊！係咪好型好威先？嗰個我仔嚟嘅。加百列同我講有呢個仔，呢個仔就係我個仔。你睇下而家登山寶訓，我個仔講緊嘢，哇，幾有型啊！但係去到即全世界都愛上耶穌，同時間母親亦都知道全世界都憎恨耶穌，因為當時有人係想追殺佢，好憎佢，政治人物啊變咗。你驚唔驚啊？如果你係瑪利亞，你會點啊？我都想知，你係瑪利亞，你會點啊 ？Miranda？真係唔知點，我淨係喺度睇緊新聞，睇緊 Facebook，個人咧喺度討論緊耶穌係好定唔好啦，可能係真啦，可能係假啦，可能係魔鬼嘅替化身啦，哇，好多輿論。如果我係阿媽，我實行出嚟，肥晒所有喺度話我個仔唔好嘅，然後我就一路 highlight 晒我個仔好嘅嘢，貼晒喺我個 story， 我個仔幾犀利，係嘛？但係瑪利亞咧，佢咩都做唔到。佢真係一路陪住耶穌，一路陪住佢，嗰種放手。當日已經好多次嘅逼迫，好多次有人拉耶穌啊，趕走佢啊。到耶穌真係釘十字架嗰日，大家幻想下呢個母親，全世界都討論緊佢，全世界都講緊，有啲係佢必須要死。有啲係佢一定會令到猶太族起返出嚟。我係一個母親，我淨係見到有人要判我個仔去死刑，我都未 deal with 我表姐個仔啱啱先至為咗我個仔死啊，都未講嗰筆啊，記唔記得啊？施洗約翰係為咗瑪利亞個仔而死噶嘛，我都未 deal with 嗰樣嘢，但係我睇嚟，咦，我個仔都似係行緊施洗約翰將會行嗰度咯。你幻想下瑪利亞點樣去放手？聖經從來都冇記載過瑪利亞同人打交鬧交，喺度駁嘴，乜都冇。佢淨係話瑣碎嘅所有事，瑪利亞都擺喺個心入邊。聖經有記載有一日，嗰日耶穌被釘十字架嗰日，到佢就嚟斷氣嗰刻，耶穌喺個十字架，終於望一望瑪利亞。你幻想下，你想耶穌，你個仔同你講乜？媽咪救我啊！佢哋要殺我啊！救命啊！媽咪，聖經點講啊？
聖經話，首先聖經話母親，我要做我嘅事啦。但係其實咧原文咧唔係講母親㗎，喺英文係講 woman 㗎，婦人。我就要行我嘅事，即係佢喺死嘅時候喺個十字架，佢同阿媽講婦人，拜拜，類似係咁樣咯。如果我係呢個阿媽，嗰個終極放手啊，嗰種放手啊，嗰種放手。我而家有3個小朋友，咁咧我幾個女都開始大啦。佢哋啲語言都唔同我哋呢一代嗰啲人嘅，即係譬如嗰啲你哋睇 YouTube 聽下，而家呢個世代有啲新嘅 terms 㗎，好多 cap 即係解講大話 ，riz 即係解好型啊你，好多㗎，好多我都唔知佢講緊乜。而咧佢哋嘅口才亦都勁過我哋細個嘅口才嘅，即係11歲嘅而家同我11歲嗰時候咧，我都算曳㗎啦嗰陣時，但係而家11歲哇真係佢會講啲哲學嘅嘢啊，因為 YouTube 啊嘛，佢睇好多片噶嘛，佢真係同你講好多嘢。咁我就真係要學習，要放手啊！做母親第2個最辛苦嘅事就係要放手。我冇得可以搞咁多，我冇得可以理咁多，讓囡囡去生活，去做佢要做嘅事，因為佢嘅故事將會係佢嘅故事。當日瑪利亞就係終極嘅放手，而母親每一日生完小朋友之後，就係要終極嘅放手。彩玲，你唔可以擔心你個仔仔，因為神有佢最好嘅計劃俾佢。你係冇得擔心你嘅子孫，因為神有最好嘅計劃。你媽媽曾經喺你生命裏邊放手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咧好多嘢都望住，唉，搞乜嘢啊？冇辦法。點解媽媽成日都無端端打俾你，叫你翻嚟食飯啊？媽媽點解喂食多啲啦？喂又點樣點啦？因為佢未好辛苦啊，放手好辛苦啊。所以今日就問你，你生命裏邊，如果你係母親嘅角色嘅，有啲乜嘢你都需要放手嘅咧？係咪有啲嘢好唔如意啊？有啲事你好擔心，你好擔心，你好擔心，其實要放手。我識一位媽咪，佢係一個單親媽咪。佢好盡責，佢係一個我好中意嘅公司嘅高層，佢好愛佢嘅小朋友。哇！我見到佢為佢仔喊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哇，真係好錫好錫好錫個仔。個仔咧呢幾個禮拜畢業，大學畢業，但係咧佢嗰種眼淚啊，哇！佢嗰種擔心啊，因為你哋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做母親咧，個仔畢完業，中學跟住就大學啦，跟住又要諗你翻唔翻到工啦，你識啲咩女仔，識咩男仔啦，你結婚啦，結咗婚之後係擺咩酒啦，點做啦，跟住仲要諗咩啊？再嚟，仲要諗就係咁之後住邊啦，有冇錢買樓啦，佢老爺奶奶啊，佢個外父外母對佢好唔好啊？好多嘢諗㗎喎，跟住再生 BB， 哎呀個孫點算呢？個孫又喺邊間醫院出世呢？舒唔舒服呢？一路去啊，母親係好難放手。但係 Lisa， 我哋要放手，因為係無止境咁樣一路掹住，係冇辦法。大家俾掌聲，我哋所有放手嘅母親先好嘛？今日如果你自己頭先都諗到啦，我其實係母親 of something， 可能係你隻寵物，可能係你嘅工作。可能你做咗你另一半嘅母親，你自己都唔知道。大家知我講咩啦？嗰個另一半啊，可能你嘅老公、你嘅老婆，可能你嘅男朋友、你嘅性，可能你做咗你嘅母親嘅母親啊，可能你做咗你嘅上一輩嘅母親啊，絕對有嘅。It's time to let go。大家同我一齊講 let go， 大聲啲 let go。因為瑪利亞當日係終極嘅 let go。佢睇住佢個仔釘十字架為全世界死喎，佢有冇得同人講我個仔嚟㗎？佢為咗你死啊！你同我決志啊！你快啲冇啊！佢真係冇。題外話，之後耶穌嗰句就係叫阿約翰記住睇住呢個女人，睇住我媽。即係解咧，
所有嘅母親們同埋spiritual， 即係靈命上嘅母親們，或者乜耶穌唔係天父唔會俾我哋母親們係冇屋住嘅，天父會照顧啊！耶穌臨尾嗰時先都仲講句記住照顧佢，揾屋俾佢住喎。即係解咧，神係一定會照顧我哋母親們噶，母親們 OK。第三樣我哋要明咧，就係母親嘅愛，母親嘅永遠嘅愛。我知道咧，大家香港人文化、中國人文化係好有親情嘅，好知道母親嘅愛啊，好有呢樣嘢。點解神會俾呢啲關係我哋嘅咧？大家有冇諗過？因為咧，如果我諗就係母親咧，無論我點樣放手都好啦，我點樣10年唔見、20年唔見啦，媽媽都係永遠永遠愛嘅。無論個小朋友去咗愛爾蘭、去咗英國、去邊度都好，媽媽係永遠永遠嗰種支持。我相信咧，其實神做母親呢個角色出嚟，或者父親都好，就係俾我哋知道神嗰種永遠永遠永遠都喺度，永遠支持你嗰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你自己諗下，你嘅母親係點樣支持你？今日你嘅母親係咪默默成日都支持你？可能佢好煩，可能好多嘢講，可能咧成日叫你食有機嘅食物，可能咧成日都呃啲維他命俾你。我哋呢度在座都好多屬靈嘅母親，嗰種愛係講唔出嚟嗰種愛。天父就係俾我哋呢種愛。以賽亞書66章13節，天父話冇 slides 嘅，阿 VM 唔使驚。我要安慰你們，如同母親安慰兒女，你們也必在耶路撒冷得安慰。我相信咧，瑪利亞咧係永遠永遠都愛耶穌嘅，無論耶穌點樣都好，點會唔愛咧？咁樣創出嚟，永遠永遠嘅愛。而我哋家長媽媽都係永遠咁樣愛我哋啲細路仔。如果你係冇小朋友嘅，我希望你都諗下，你嘅上一代係點樣無窮一路咁樣去愛你，因為呢個就係耶穌愛你嘅1%。耶穌神天父愛你有幾多？天父係好錫你，佢錫到係讓我哋去做家長，去明白嗰種愛係乜嘢。我相信所有嘅創造啊，所有而家呢啲所有嘢都係神一路喺度嗌緊啊！我真係好愛你，我真係好愛你。Grace，過去，大家一齊起身好嗎？喺創世記，神一開始創造亞當。我覺得係一個好愛嘅愛情故事。神係讓我哋有佢嘅模樣，去一齊享樂，一齊去喺埋一齊。我哋嘅天父係無時無刻都想同我哋喺埋一齊。我哋人係有得好需要，而天父係知道嘅需要。所以神咧就創造咗夏娃俾亞當，等佢唔使一個人。之後人類咧就好無知，好自我，好諗自己。咁咧就所以闖禍，去到有罪，我哋就越嚟越同神越嚟越遠，越嚟越有距離。我覺得咧，瑪利亞其中一樣最感動到我嘅咧，係嗰個母親嘅愛係無我嘅。有時我問耶穌，點解我要做呢間教會嘅 pastor 嘅？我有3個女已經好開心，做一個師母又好 pastor 又好，即係解好多人嘅生命嘅母親咯。有時啲人 complain 啊 Maggie 你真係好忙，你個 WhatsApp 不停撳住，你都唔理噶啦，你都唔理。唔係啊，我理噶，好多晚為你哋啲故事喊。
我問神點解我要做呢個位，跟住我就聽到，因為母親嘅愛係無我㗎，因為在座啲母親係知道，當你生咗 BB 之後你就順服，跟住咧你就要放手，跟住你就永遠咁樣去愛，你唔會理人哋係咪反叛你，係咪走，你都係繼續去愛。我哋呢度有好多屬靈嘅母親，可能係冇 physical 嘅 BB， 但係嗰個愛係大到咧，仲大過有 BB 嗰啲母親。我哋呢度咧有人咧係經歷過好多嘅愛，教會就係可以俾你睇到母親嘅愛。喺而家呢一刻咧，我有一個感動咧，我想大家匿埋眼。我唔知頭先有邊句係同你說話，我請你匿埋眼，俾啲空間大家。今日首先要處理就係，如果你曾經被你親生嘅媽媽傷害過嘅，佢講過一啲說話，佢曾經咧係冇幫你嘅，踩你嘅，媽媽嘅不完美，令到你今日係有感覺嘅。我請你可以，已經全部人匿埋眼噶啦，請你可以舉一舉手俾我，我想為你去今日處理去禱告。 Thank you， 請你去舉一舉手。 Thank you， 你舉手可以擺低。如果你曾經俾你媽媽嘅錯事、媽媽嘅唔小心、媽媽嘅說話傷害過你嘅，可以舉一舉手。主啊，你見到我哋孩子都坐咗喺度，係想聽你嘅說話。我奉耶穌基督嘅名，今日攞走當日媽媽對我哋呢度眾孩子嘅錯。佢哋唔識，因為佢哋細個都係被傷害過，因為佢哋都唔識做媽媽，有好多係唔完美喺我哋人世間裏邊。主啊，求你今日呢一刻，而家呢一個 moment 拎走所有嗰啲傷痛。我奉耶穌基督嘅名，完全得醫治。頭先舉手嗰幾位，耶穌親自醫治，因為天父話我創造媽媽嘅原因係你係會明白到母親嘅愛應該係點樣。主啊，讓你嘅大能、你嘅醫治臨到落去頭先舉手嗰啲弟兄姊妹，因為嗰個舉手係好唔容易去舉手。願佢哋每一個去原諒佢哋嘅母親，因為媽媽係唔識。另外咧，我想邀請，如果你想認識我哋呢位天父，或者你咧之前係信過下嘅，但係我今日唔知點解你嘅孩子帶你嚟呢度，又或者咧有人帶你嚟呢度，你想同天父、想同耶穌有一個新嘅關係，想邀請你都揮一揮手俾我睇。全部人已經匿埋眼㗎啦，我會數3聲，俾一啲空間你。呢個就係你同神親自一個對話，就係我都想認識你，我想要呢一個愛。我邀請你去舉一舉手，1、2、3 ，Thank you。頭先舉手嗰位係，我知道天父同你說話，唔知點解你會喺呢一度，但係咧創天造地嘅神好愛你，就係想母親節話俾你聽，孩子，我好錫你，我好錫你，你唔好聽出邊嘅說話，你係被愛嘅，做你出嚟嘅時候咧，你係緊要嘅，你係天父最錫嘅孩子啊！我哋一齊咧讀呢一個經文好嘛？我哋一齊同呢位弟兄姊妹去禱告，我唔緊要，大家可以跟我講，親愛嘅天父。OK，我講多次話，大家默默，親愛嘅天父，感謝你，我今日將我嘅生命交俾你，
求你原諒我一切嘅過犯。主啊，我相信你，耶穌你釘過十字架，為我而死，我感謝你。求你原諒我，感謝你俾我返嚟屋企，俾我更加多認識你。奉耶穌基督名求，Amen，Amen。我哋俾掌聲，我哋主耶穌好嘛？嗱，我唔知道今日呢個話語咧係同邊個講嘅，我亦都唔知道今日點解咧，我哋全部人都好多眼淚。平時咧母親節你好開心嘅，但係咧流眼淚嗰啲弟兄姊妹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主耶穌知道你啲眼淚，你唔係一個人咯。